佢幫我解決咗個問題，跳翻舞啦，去旅行啦，可以自己周圍去下啦。個膝頭哥咯，痛咗幾個月㗎啦都。試過一次咧跌親之後咧就冇咁好啊隻腳。做運動嗰陣時就唔係幾舒服，唔係幾暢順啦。落樓梯都好似舉步艱難，落嗰陣時要扶住咯，成日都咔咔聲㗎。有時瞓醒覺咧都咔咔聲㗎，踎都踎唔到，冇得玩就唔開心。譬如你去唔到街 party 又去唔到啦，我跳舞又跳唔到，你做瑜伽做運動個膝頭哥都要喐，好辛苦咯，痛啊，痛到你唔想喐，咁你變咗嚟講好多時唔開心咯。見到話可以幫到痛症，咁我咪試下咯。做完療程之後就好暢順啦，做多幾次咧就舒服啲咯，即係感覺明顯好多。如果唔係我都唔會繼續做啦。去咗好多旅行啊，譬如去拉薩啊，冇 lift 㗎嘛，一定要行上樓梯都行到咁樣 OK 啊，都好暢順，即係唔使扶住啦，冇痛啊，痛咗上嚟好慘㗎嘛，冇人理你㗎嘛。我俾 N 機能10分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